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美美啊。嗱，近期咧就比較少更新視頻啦。咁今日呢期咧，其實都係好意外嘅，因為我嚟咗神灣嘅呢個地方，突然覺得哇，呢個環境好靚啊，就想同大家咧拍一拍。咁咧就介紹一下呢個嘅環境。咁其實咧我都知道好多香港嘅朋友咧都喺神灣呢度置咗業㗎啦。咁神灣咧佢呢一條村咧，頭先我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都發覺比較少人過嚟，或者今日唔係週末日嘅原因吧。咁其實咧可以俾大家睇睇我身後嘅呢個環境嘅。其實咧都真係好靚嘅，佢係一個村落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神灣嘅話咧盛產就係菠蘿，所以我頭先入嚟嘅時候，其實見到即係好大嘅一塊地種好多菠蘿。咁我今日嚟嘅呢個地方咧，佢其實係屬於一個露營地嚟嘅。咁即係如果係話你已經喺神灣度買咗樓啦，喺呢度住，咁如果係週六日諗唔到有咩地方可以去，又唔想去咁遠嘅地方，或者你可以嚟我呢個地方。呢度好安靜㗎，隔離嘅話咧，我見到仲有一個古幼水庫喺度。咁就唔知道俾唔俾大家上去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個環境好大，好舒服。尤其是係呢個時候，而家係5點鐘嘅時間，咁太陽唔算好猛，咁風吹過嚟咧都係好舒服嘅。就冇咩講啦。咁咧就俾個地址俾大家。咁大家如果到時有興趣嚟呢個地方坐喺呢度 hea 食嘢嘅話咧，可以按照呢個導航揸車入嚟。咁其實出邊都係有位置俾你停車嘅。嗱，咁再睇翻啦，呢個環境係 OK 嘅。咁如果喺呢邊飲完下午茶啦，仲可以去其他地方嘅。咁其實呢個咧佢有個舞台嘅。如果係晚上嚟嘅話咧，呢度仲有歌手喺度唱歌嘅，都幾舒服噶。不過我未試過晚上嚟，我聽佢哋講晚上係有人唱歌。咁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嚟一嚟呢個地方坐一坐 hea 一 hea， 飲下檸檬茶或者飲下咖啡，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就見到我哋呢個室內嘅環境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如果真係話大家想嚟呢啲地方 hea 啊，或者下晝嘅時間呢，唔想行得太遠嘅話，呢個位置真係 OK 嘅，我好推薦大家過嚟呢度。